我哋就嚟到土瓜灣，要同大家食一間呢都好出名噶啦，但係我一直都冇去試過嘅麵店啊。咁佢就喺呢個銀漢街嘅依家新嘅土瓜灣站對面嘅。眨下眼就到咗，就係我哋眼前嘅呢一間西麵啦。咁佢哋呢度嘅餐牌好簡單，自己畫紙仔嘅啫，主要就係有幾個湯粉麵，跟住就可以加配料同埋小食嘅。咁啱啱喺呢度揀完嘢食呢，就可以過去隔離坐低啦。嘢食已經嚟到啦，咁佢係用外賣包裝嘅，哇，真係好誇張嘅芫茜。咁我哋而家撩開去同大家睇入面有啲咩料先。我哋將啲芫茜浸落去，等佢成個湯香料，話已經係衝晒出嚟嗰陣芫茜味。咁呢，我就揀咗呢個蒜蓉花甲湯啦。見到啲花甲仔啦已經，跟住仲有一啲豆卜嘅，豆卜正啊，因為夠索湯啊嘛。同埋呢，我就加咗10蚊，加咗一啲蠔仔。等我試下個湯底先。哇，超濃嘅海鮮味，好香好香。呢一個湯鹹度啱啱好，除咗芫茜同埋海鮮之外，亦都食到好香蒜蓉味嘅，係一個好濃郁嘅湯底。佢係有一個好豐富嘅感覺，即係咧令你好似食緊一個好豐富嘅一人鍋。佢有啲似打邊爐啊，即係好香濃嘅海鮮味啦，蜆啊，即係花甲啦，蠔啊，同埋加埋芫茜啊，呢啲呢真係好香。咁佢烏冬睇落都幾彈牙嘅，依家試下。我想講佢個烏冬呢係完全索晒啲湯，咁佢烏冬呢都係普通嗰一隻烏冬，即係佢唔係讚岐烏冬或者嗰啲急凍烏冬嚟嘅，佢係一包包嗰啲室溫嗰啲烏冬，但係一啲酸味都冇啦，亦都唔會好粉啦，個質感係好微嘅。哇，佢啲蠔好滑喎，嗰個口感呢好嫩好軟啊。同平時我自己淥嘅有少少唔同，花甲都好爽好鮮甜嘅，呢個就係相信應該會索湯索得再勁好多。個豆卜軟腍腍正，好好食喎！因為呢，佢仲有埋豆卜嘅油香啦，同埋豆香咯。反而個芫茜味就冇咁濃，冇食烏冬咁濃。原來呢，佢除咗芫茜之外呢，仲有生菜喎，一大紮咁菇，所以我真係話佢好似一個自己食緊嘅一人邊爐，不過佢已經幫你淥好晒咁樣咯，係好豐富，好開心。即係如果自己一個嚟到呢度咁樣坐低，快快脆咁食一餐呢，都可以食到呢一個感覺呢，就係好正。總括嚟講，我會俾佢5星啊！最後記得守規矩，執返好晒啲嘢，自己拎個垃圾去抌啊！淨係食一碗麵又點夠呢？依家再帶大家去第2間小食店，咁就只需要過咗馬路之後直行一段路就到噶啦，就係呢間日星小食啦。咁呢間鋪頭主要都係賣一啲港式同埋台式嘅小食，好受區內街坊歡迎嘅。當中最出名嘅呢，就係呢個韭菜餅啊，基本上個個都叫噶。原來呢，我測見到佢個鹽酥雞呢係金黃色嘅，金黃色嘅鹽酥雞。呢個夜市鹽酥雞係26蚊一份嘅，大概有10零20粒，份量都合理，而且真係啱啱炸起嘅啫。食落去個皮好脆啊，咬開俾大家睇就睇到個皮唔算係好厚，入邊仲係好大嚿肉嘅，有啲味粉滲在面，所以食落嘅時候好惹味啊，完全做到外脆內軟、熱辣辣嘅感覺。跟住就要試埋我哋嘅主角韭菜餅啦，睇下佢煎得幾香。
佢個皮薄到係可以見到入邊深綠色嘅韭菜啊！呢個韭菜餅價錢係22蚊3件，除翻開大概係7蚊1件左右啦。等我趁熱咬開佢試下先。估唔到佢入邊係咁嘅口感嘅，好軟熟，軟綿綿，好似食緊一啲白蘿蔔蓉咁樣，而且韭菜味好香，入邊幾乎係塞滿晒韭菜啊，正！最後一站呢，我哋就過埋對面買嘢飲，之後就圓滿結束我哋今日嘅土瓜灣之旅啦。最後一站就係魚吉塘啦，都好多人排緊隊喎。咁呢，佢就係喺我哋啱啱嘅日星小食對面嘅啫。依家落單先啦，快快脆！遇上咗排隊嘅情況啦，我依家等咗10分鐘，終於飲到呢杯炭焙烏龍珍珠奶茶啦。今日都有啲凍，所以我就叫咗10蚊。超高質素。想講呢杯珍珠奶茶，佢係好香炭焙烏龍味，奶茶底真係好香。有冇見佢依家個樣好似平平無奇咁樣，飲到好香烏龍茶味，但係咧一啲都唔會苦，唔會澀啦。跟住再配埋個奶香，啱啱好。珍珠咧好甜，因為我係完全冇叫到少甜啊或者咩嘅。咁佢嘅珍珠咧就係好香甜，有啲黑糖味，然之後好煙韌啦，做得好好啊！呢杯係我近期飲過最好飲嘅珍珠奶茶。今日土瓜灣小店之旅就圓滿結束啦。以上呢3間呢，全部都係一啲好有心嘅小店嚟嘅。除咗嘢食嘅水準好之外啦，佢哋都真係好親切。即係我短短去好短嘅時間呢，佢哋已經係好親切啊，同埋 feel 到嗰一陣人情味啊，即係會撩你傾偈啊。好多時我 Facebook 出 po 啊，或者 Thread 咧都有好多人留言話啊，依家仲有呢啲鋪頭嘅咩？乜唔係執晒啦咩？點點點咁樣，其實真係好靠大家自己平時用心發掘咯。咁同埋支持多啲佢哋，咁佢哋就唔會消失啦。如果發掘唔到，就可以繼續睇我哋嘅 channel 啦。所以記得訂閱我哋，每個禮拜都會出片介紹更加多小店俾大家。咁下個禮拜再見，拜拜。